咁我知道即係除咗你中意研究一啲風水啦，咁其實你兩個都有啲淵源嘅，因為劉天蘭係你個經理人啊嘛，跟住劉天蘭係咪帶你係揾個星相師改名？不如咁樣，我介紹一個文美師，你改名嘅你去改啦，咁啊改咗吳麗章咯。呢個名都好合理。咁你覺得改完之後有冇一個分別啊？好奇怪，有啲人就送啲佛像俾我，咁我初初都冇擺，整下咧係攞翻出嚟去供奉喎。因為嗰陣時開始接觸即係所謂嘅佛就譬如好釋迦牟尼啊呢啲佛嘅嘢咧，咁啊天天起身都要拜神燒香，即係燒香，即係去供奉佢哋。即係咁樣成為咗一個習慣，同埋幾好喎！會有一個反思，自己諗一諗，停一停諗一諗啊嘛。係啊！你咁樣做好好啊！我成日周不時係咁嘅，一齊酒吧飲醉酒鬧嗰個 bartender，自己鬧嗰個 bartender，就係飲醉酒啊嘛，就係鬧。第二日咧買翻個蛋糕，對唔住啊，尋日對唔住。仲有啲咩有關玄學啊？你哋不如玄學又引導下啦。玄學就其實真係喺你數字啦，數字啊，譬如你出生嘅係咪？你個譬如你電話號碼啦，係我聽講過係電話號碼係啊。你自己有冇試過改啲電話或者改啲車牌嚟諗法，舒適啲啊？舒適啲係咯。我最緊係採光。採光好緊要，即係唔好住呢啲嘢。即係唔好咁陰。係陰氣，冇乜窗嗰啲都搞唔掂啊！希望今次遇到呢個師傅，可以請走咗佢之後咧，即係同佢帶翻啲運氣翻嚟咯。咁有冇話同你分享見到個靈體嘅時候係咩狀態啊？或者係女嘅咯？你前世都應該有將軍，你睇都唔係㗎，可能係將軍個女人咧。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玄學88》，我係艾琪，我係劉千娣 Cindy，《玄學88》每星期1集，記得訂閱啦。咁我哋會邀請唔同嘅玄學家嚟到分享一啲玄學知識，亦都會邀請唔同嘅藝人分享佢哋嘅經歷㗎啦。咁我哋咧今日邀請咗一位男藝人咧，咁佢曾經咧又簽約過呢一個亞洲電視同無線電視嘅合約藝人，亦都拍過好多嘅電影㗎喎，亦都係你個好朋友啊。係啊，我個好朋友嚟㗎，我同佢合作過㗎，深刻印象就係雙紅會喺個角色裏面咧，好深愛呢個男，即係你深愛住佢。咁我哋邀請佢出嚟啊！好啊，我個好朋友吳麗章先生。Hello， 哇，唔好意思啊，遲到，因為第一次見面，梗係帶得好嘢俾大家啦嘛。嗱，呢個唔係好多，有幾日搭嘅，係啦，你哋得閒就分咗佢啦。咁啊，大家有機會分埋俾啲觀眾啦。好啊，大家都分啲啦。希望大家發大財。咁我知道即係除咗你中意研究一啲風水啦，咁其實你兩個都有啲淵源嘅，因為劉天蘭係你個經理人啊嘛，跟住劉天蘭係咪帶你係揾個星相師改名？係啊，你講嘅係喎，真係。佢嗰陣時咧，佢揾喂吳彩嵐咁女人㗎。其實我先話翻俾你聽啊，天娜。其實喺大陸啊，我做嘢咁耐，好多人好中意呢個名嘅。佢反而話覺得呢個名咧，真切，好有文采，好藝術啊！佢如果真係喎，如果冇呢個名咧，吳彩嵐咧，彩色個彩喎，咁啊真係彩色個彩，都係我哋呢行多姿多彩㗎嘛。都好開心喎，卡能服咯。係咯，但係咧 anyway 都多謝天蘭嘅，因為佢嗰陣時話：喂，唔好啦，你自己個人嘅即係個身體咁高大，係咪先？改啲咁嘅名咧，好似有啲唔係好對頭。咁不如咁樣，我介紹一個文美師，你改名嘅你去改啦，咁啊改咗吳麗章咯。咁啊，因為嗰陣時佢啱啱公司抽咗出嚟，係準備去捧啊嘛，咁變咗佢要我參加好多世界小姐啊，做司儀啊，咩啊，好多新即係一啲開始好多新型嘅 promotion， 捧嘅新型 promotion， 咁變咗佢想有個新名。咁啊，襯合我多啲嘅，咁啊改咗呢個名咯。呢個名都好合理。覺得改完之後有冇一個分別啊？感覺上？其實係你話我而家紅唔紅啊？好好啊，都起碼有好多作品。即係其實咧感恩㗎啦，即係能夠做呢個行業咧，做到今日即係小有名氣。咁啊，算係真係好感恩，因為其實唔使人，我覺得係每個人都係唔同嘅，我唔可以成日個個都係，喂個個都係個劉德華，個個周潤發，個個成龍，唔得噶嘛，係咪先？即係你係有咁多就係咁多，即係好似正話我哋初正，你命理係已經註定咗啦，你就係咁多，唔好太過於，哎呀我點解唔係佢咧？我點解唔係佢？我攞唔到呢啲嘢，你咁樣死快啲。
咁係你，咁應該樂觀啲啊，樂觀啲，同埋你好感恩啦。係感恩應該。喂，你其實做演員我哋好感恩嘅，做演員係好舒服嘅。即係又可以俾人哋揾錢多啲啦，係咪先？即係又係舒服啲啦。又可以有唔同角色嘗試。係啦，有唔同嘅角色嘗試，又有人識你啦，俾面你啦，即係變咗係真係做演員幾好，好感恩。係啊，能夠仲係做到你做咗咁多年都係，即係仲有揾你啊嘛，咁先。你而家翻大陸做嘢，好多人都識你啦。好多都話，即係以前拍得戲多嘛。老師前老師後，即係你覺得哎呀，自己努力咁耐，即係得到人尊重，好開心咯。所以唔緊要嘅，我覺得係即係有陣時啲嘢咧，唔使話一定要攞到乜嘢，攞到個過程。而家咁樣，你仲係生存緊喺呢個 range 裏邊，繼續努力，唔好放棄去做，希望可以再突破唔到嘅，咁樣咯。咁係阿 Ben，你話你信佛嘅，咁你幾時開始信佛啊？點解會信佛咧？嗱，其實咧，我信佛咧又唔係話真係，我又未係去歸依嘅。咁我最主要信佛咧，就因為我媽媽咧嗰陣時係即係拜觀音，即係拜屋企係拜神嘅，因為佢最主要都係拜觀音拜關帝啊咁嗰啲嘢。咁變咗從小咧就受影響。咁我初出嚟出嚟做嘢啊，返學都好少上香，其實好少上香，即係都未係，只不過係過時過節啦，咁就上香啦咁樣。咁慢慢出嚟做嘢之後咧，好啦，我開始咧屋企咧好奇怪，有啲人又送啲佛像俾我。咁我初初都冇擺，整下咧係攞翻出嚟去供奉喎。因為嗰陣時開始接觸即係所謂嘅佛就譬如好釋迦牟尼呢啲佛嘅嘢咧，即係佢覺得係開始就自己去念佛喎。有陣時念下經啊咁樣，咁啊攞翻呢啲佛出嚟開始供奉。咁開始咧已經形成一種習慣，咁啊天天起身都要拜神烤香，即係燒香，即係去供奉佢哋。即係咁樣成為咗一個習慣咁啊，你話我係咪真係好歸依咗咧？就唔係，但係初15咧，我盡量食都齋唔食咯。即係有陣時，但係我覺得隨心咯，呢啲嘢隨心。最緊要你個心有善根，其實係你嘅行為咧，唔使一定要話好似約束嘅。呢個善根，呢個善根係隨時隨地都要發展出嚟、發揮出嚟，咁就已經到位嘅。同埋我相信即係可能。有一個寄託咁樣，亦都係即係自己個心。通常如果有一啲信仰，個人會比較善啲，因為你可能睇有啲佛經啊，或者睇其他嘅嘢，你會睇到一啲道理係點樣去對人啊，或者點樣去自己個生命上嘅一個容易領。同埋我會懺悔咯，自己會真係都會。你會同自己傾偈定係點樣啊？我會即刻燒香懺悔。即係你會同佢講話。我試過係啊，我試過咧嗰陣時咧，我喺街市咧買叉燒，買叉燒其實好簡單嘅。咁我就急嘅，咁啊好衰嘅，人哋有夾，咁人哋就夾緊，即係夾咗啦嘛，用晒夾啦。我見到叉燒咁啊睇，咁嗰個樣，喂老友唔好攞手摸我摸啦，污糟噶嘛。喂，我係想揀呢個叉燒啫，冇夾啊嘛。咁我係啊嘛，咁你等一陣咯，咁即係其實啱嘅。但係我當時俾鬧一鬧唔忿氣啊嘛，哇！你都唔認得我咩？攞啫，跟住其實呢啲係好傻咯。咁其實係我真係唔啱。咁後尾嗌咗兩句冇賣咯。咁啊走啦，咁啊翻屋企啊，我係同老婆講呢件事啦。後尾之後先覺得自己好慚愧，好唔啱，真係點解咁咧？係真係唔啱啊自己。咁啊即刻燒香懺悔。咁第二日咧走落去，見到佢，喂師傅唔好意思，尋日係真係我唔啱，我唔應該咁樣做，希望你多原諒，唔好意思，我真係咁做得好好啊，我真係咁講，我真係咁樣，跟住話，冇事，我認得你，我真係唔知你咩，冇事嘅，小意思，街坊嚟㗎嘛，咁啊冇事。咁大家心即刻舒服。係啦，咁啊即刻買翻靚叉燒咯，真係嘅，咁其實幾好。同埋幾好喎，會有一個反思自己，諗一諗，停一停諗一諗咁。係啊，你咁樣做好好啊！我成日周不時係咁嘅，一喺酒吧飲醉酒鬧嗰個 bartender，自己鬧嗰個 bartender，就係飲醉酒啊嘛，即係鬧。第二日咧買翻蛋糕，對唔住啊，尋日對唔住，我反而佢好驚，阿哥冇事嘅，哎呀，你飲多咗我哋成日都遇到嘅，唔好意思，唔係借你一個咁樣。我哋咁，因為我係有陣時會咁樣做，好喎，你即係自己真係會覺得做錯咗，應該要同人哋 say sorry。咁你俾你鬧嗰個都開心嘅，你成日第二日會一係就買翻蛋糕，係咯，有蛋糕食喎，你鬧啊！快啲鬧啊！知佢心諗，哇，你會整蠱我。唔係咯，因為有時可能
即係同一啲服務性嘅行業嘅一啲可能，其實佢哋做嘢都好辛苦，咁可能自己有時又心急有啲脾氣，咁變咗其實佢好辛苦，不如自己行出一步咁啊，令到大家都舒服。同埋咧，我覺得即係疫情之後咧，之後呢3年發生之後咧，人嘅係，我覺得開始好多人係有啲係個性，即係嗰啲脾氣暴躁咗，即係暴躁，可能即係經濟啊、身體啊、個生活環境啊、周圍嘅嘢咧係產生咗變化，個人突然之間接受唔到，因為呢個疫情咧係突然其來，真係影響咗好多人措手不及。咁變咗咧，有好多人真係適應唔到咧，就只有用啲脾氣發出嚟去宣泄。咁希望盡量大家即係可以按耐得住咯，即係做一啲衝動嘅嘢嘅時候，盡量即係諗清楚啊，唔緊要嘅，過去咗，吞咗佢過去咗，大啖啲唞氣，大啖啲唞氣，再大啖啲唞氣過咗船，係咪先？係啦，如果即係鬧過人嘅，好似學阿 Ben 咁樣樣，第二日即係唔使一定好似我咁嘅，即係自己都會，即係自己同自己講，哎呀，真係自己過分咗咯，冇所謂，即係自己同自己懺悔下啫嘛，咁你又好舒服。非常好，非常好，你真係，我要學下你咁先。咁啊，仲有啲咩嘅關於玄學啊？你哋不如玄學又引導下啦。玄學就其實真係喺你數字啦，數字啊，譬如你出生嘅係咪？你個譬如你電話號碼啦。係，我聽講過係電話號碼係啊。你自己有冇試過改啲電話或者改啲車牌嘅 number？都冇呢樣，即係唔刻意去改呢樣嘢。冇呢樣嘢。咁你會唔會好順風水啊？跟住譬如你覺得嗰間屋哇好唔掂，或者轉咗另一間屋之後，跟住就好運喎。嗱，其實咧之前嗰個師傅咧同我講咗一樣嘢，佢咧其實睇咩風水都假嘅。佢話阿張咧最主要咧，佢話你個人啊要善心要重。呢個係善心重咧，講俾你聽，人在做天在看，善心重，你嘅行為咧天睇到咧，自然會引領你去一啲係一啲好嘅環境裏邊，會帶到你去一啲好嘅環境，唔使你揾。我都相信係。要好舒舒服服，好欣然，好平靜，會好令你係好住得好開心，就係因為你本身你嘅人一定要清潔，同埋係潔淨，同埋係善心。佢哋呢句我真係好受用。都係啊，即係個心好，你自然行，即係個天會安排一個路俾你好。我都相信係，即係你如果你就算你個人喂，如果你真係譬如有個心腸唔係咁好，成日好掹憎，成日有咁點樣，即係去想得到乜嘢計算啊咩，即係你會好辛苦啊。就算俾你揾到一個好嘅地方，你個人都唔會住得舒服啦。其實係最主要個人內心嘅，住邊一度其實都係安樂窩，就係睇下你點樣內心出發點啦，出嚟。係啊，呢個好重要。真係嘅，我住一個講真，好似劏房係好辛苦，但係劏房裏邊如果你形成咗啲快樂喺度嘅，存在啲快樂喺度嘅，你可以引導啲細路仔俾佢知道，喂，我係窮，但係我哋係快樂嘅呢個家庭，父母存在，你哋存在。我哋一樣會供書教學，俾你力量。我哋兩公婆一定會繼續努力去賺到錢，揾個好嘅地方嚟住。咁細路仔收到啲信息，其實你住喺嗰個地方嘅時候，都會好快樂。都係，即使係咯，如果唔開心，又住個好大間屋幾千尺，你講嚟個心好孤獨嘅喎，仲恐怖仲孤獨。聽你講即係之前都會揾師傅拜風水啦，嗰陣係咩淵源認識到呢個師傅？因為好多行家都係睇呢個師傅。即係都係啲係都大家都睇開。即係大家既然係睇開啦，即係好多人都好相信佢，或者覺得佢係到位嘅，咁咪睇下咯，互相介紹咯。咁有陣時我哋係跟佢去放下生啊，即係佢又好着重就係喂，你哋要多啲放生，要做翻多啲即係好事一啲善事咁樣，咁啊得閒就去組織去租隻船出去，然之後放生，咁大家夾錢咯，即係佢會做呢啲行為咯。咁嗰陣譬如話係個流程都係揾佢翻嚟就睇下你唔同嘅方位，跟住之後佢就叫你呢度擺啲咩，嗰度擺啲咩咁啊嘛。係啊，即係好簡單嘅，佢擺嗰啲又唔係好複雜嘅。咁啊，即係一年裏邊啊，即係邊個方位你要注意啊？喂，病位啊，病位通常擺咩多？病位通常都係擺啲生嘅嘢啦，植物啊，
即係佢都係擺啲植物啊，即係有啲生氣。係啊，啲生氣嘅嘢啊，即係唔好即係死焗嗰啲，即係其實好簡單嘅啊，咁啊擺咗之後就好啲咯。哦，都好自然喎，嗰種定律嚟喎，即係譬如你如果想間屋唔使咁沉悶，有啲新氣，個人都有啲新氣啲啦，都會健康啲。其實你植物本身你喺屋裏邊你散發出一啲譬如二氧化碳，都會對健康好啲啦，係咯，都係一種。所以一種科學啦，佢唔係一種即係迷信咯，係佢遵循咗科學嚟走咯。同埋可能係磁場咯，係啊磁場。咁譬如話你都即係除咗香港，你其實拍嘢周圍走，咁其他地方住嘅地方會唔會都會睇下呢啲風水或者注重下呢啲嘢？我喺杭州嗰度嗰層樓咧，即係我即係嗰層樓就冇擺嘅，但係咧係最高層嘅。我當初買嗰陣時係同我香港個樓層一樣嘅，咁巧喎。我話咁啊就高層咯，啱啱好。咁但係咧佢係我最主要咧就係要因為啲窗啊，同埋要吸到光，吸到光同埋係互相嗰個氣流交換對沖，可以到啲氣流充滿到咯。咁變咗間屋你咪哇四通八達咁咯。同埋舒適啲啊，係同埋最緊要採光。採光好緊要，即係唔好住呢啲嘢。即係唔好咁陰。係陰氣，就冇乜窗嗰啲都搞唔掂啊。係啊，即係最慘嘅，哇冇乜窗啊，得一兩個窗啊，冇得嘅。我都中意有啲有好窗，廳窗啊，房每一個房都有窗啊，咩成都乜都有，廚房啊、廁所啊，全部有窗。但係只係有時你知有啲屋嘅設計真係個廳冇窗嘅喎。就係個房先有窗。嗰啲咁啊，冇辦法，冇辦法。咁你睇個人嘅喜愛咯，或者佢唔介意都可以嘅。一定有窗嘅，冇窗。我真係有個即係劏房嗰啲啊，唔係有啲我劏房真係有窗㗎。冇窗。我做地產㗎嘛，我帶人睇樓，即係有啲個廳有個好細嘅窗，出到去即係眼鏡房2間房先至有窗。哦，係啊，係好多都係冇乜窗。同埋通常你個即係可能間出嚟咁樣，佢變咗佢要長期要開個長明燈咯，喺個走廊嗰度位佢哋風水學嚟講，咁喺屋企佢喺日頭喺個廳度都要開燈，因為嗰啲要擺啲嘢去引導咯，引令個廳即係去翻多啲嘅生氣咯，譬如擺啲譬如植物啊、水啊一啲咁嘅可能一啲咁嘅music box 啊，都係響下，即係等佢有啲音樂啊，即係咁樣咯。其實我住過呢啲屋，我住過。我細佬嗰陣時就走入嚟間屋就睇到家姐，我同我妹住咩做？家姐呢間屋唔掂喎，好陰。因為我話冇陽光到個廳度，咁所以咧即使你2間房有窗咧，咁個陽光即係成日唔喺個主位度嘅廳嘛，咁佢快啲搬。簽咗租約個細佬。不過而家講開咧，我真係講開陰，即係我有一朋友咧，即係有個朋友佢真係好多時佢係真係見到嘅，見到一啲我哋見唔到嘅嘢，見唔到嘅嘢，即係嗰啲即係嗰啲靈界嘅嘢。咁同埋係周不時見到添，跟咗我好耐添，跟咗好耐添。最近我哋見面佢都有講，即係又出現翻啊！即係又即係成日喺周圍屋企嘅周圍環境啊，見到咯。定係有冇咩原因？係咯。原來係呢個係佢即係以前話要即係一路跟住佢嘅。即係你講細個開始即係同佢有淵源嘅，係有淵源。即係就算佢搬走咗，佢都會喺佢附近。係啊，最近咪揾人去睇，去同佢講數，話要離開啊咁樣。即係真係有啲。但係佢有冇咩影響到佢嘅生活咧？即係喂，運程咯。即係真係會差啲。係啊。但會唔會你見到佢面色都會真係同一般？但係佢好樂觀嘅，佢呢個人，佢一日做咁咪繼續喺度飲啤酒啊，食飯，嘻嘻哈哈咁笑，又好樂觀嘅。咁啊變咗而家你個師傅幫佢睇咧，咁啊希望請走咗佢之後咧，然之後等佢啲運程咧可以，因為阻滯咗佢幾年嘅工作，嗰方面嘅嘢都好深。咁變咗咧，希望今次遇到呢個師傅可以請走咗佢之後咧，即係同佢帶翻啲運氣翻嚟咯。咁有冇話同你分享見到
個靈體嘅時候係咩狀態啊？或者係女嘅咯，靚唔靚女？我唔知你冇講。咁但係冇騷擾佢，純粹見到佢一路附近徘徊咁樣。有陣時即係成日出現咯，喺譬如去花園啊、廳啊，其實都幾驚喎。係咯，係即係佢見到嘅嘢。佢驚唔驚？佢都慣咗，習慣咗唔。佢習慣佢成日見到嘅。咁會唔會同佢講嘢或者係？其實佢唔係淨呢個嘅，嗰陣時喺西環住啊定咩嗰陣住咧，佢去學校嗰陣時，佢成日都見到嘅。哦，好見到新靈視，佢好容易見到。佢個眼真係好容易見到。有呢樣。真係有啲咁嘅人喎，真係。有㗎。我話你驚唔驚？我唔驚，我因為見到佢習慣咗。佢習慣晒啦，我話點啊？咪好似個人咁咯，即係咁，佢又望住你啊，你又望住佢啊，咁樣即係。我就係話想見佢。係啦，即係話唔係嗰啲電影講咁恐怖啦，係嗰啲人樣㗎嘛。都又唔係話啲爛晒即係唔係嗰啲喪屍嗰啲樣咩？嚇你啊！突然之間咪爛晒牙啲眼啊突晒出嚟啊，流晒血龍啊咁啊！遲早俾嗰啲編劇會見到。係咯。佢話你想寫我。咁嘅樣㗎，唔係咁啊，咪咯，你寫錯咗啦，係咯，可能唔係全部都長頭髮嘅，你誤會咗。我哋唔係咁核突嘅，係咯，短頭髮嘅啲都有化妝嘅。係咯，我哋打扮得好潮㗎，唔係淨係着嗰套衫。我哋有美顏嘅。係啊，又唔係成日着古裝嘅。係。成日講真都係着古裝。佢哋真係有美顏㗎嘛？咁你要死嗰陣時都會同佢化妝。咁啊係。係咪先啊？都係扮靚靚。係啊，其實可能。好似有即係其實都要尊重佢個靈嗰個空間，我覺得係都互相尊重。呢啲嘢，我覺得係你唔好講呢啲啦，你人都要動物啊，你一隻蟻都要尊重啦，係咪先？何況即係啲靈界嘅嘢，靈界嘅根本同人類嘅嘢都係一樣，係分唔開㗎嘛，都係有關聯㗎嘛。即係大家都互相係啦，生活個空間唔同咗。冇錯，即係可能你無啦啦打擾佢，梗係唔好啦。即係人都係啦，我同你住個屋企都唔同啦，係嘛？好似喺出邊你放晒嘢，你拍嘢，我突然間急尿咁走埋去屙督尿咁乜都唔講，喂佢可能啱啱喺度睇緊你拍，唔係咯，哇你又咁病落嚟，你嬲唔嬲啊？係咪先？係，只要講聲咯，即係呢啲係互相尊重咯。但係其實我哋咁講嘅，係咪真係咁樣都唔知㗎嚇，即係唔好聽晒我哋講。我哋都係受影響嘅。我哋都係受影響嘅一塊。係。咁仲有冇多啲可能朋友或者拍攝嗰啲聽翻嚟嘅故仔可以同觀眾分享？我係真係好少聽到呢啲。我係好少即係。因為你好。太正氣啦佢，慈祥，你睇佢咁都唔敢埋你，唔敢啊！唔係將咗成日將軍。唔係喎，其實可能去佢間屋就即刻走咗，因為陽氣太重。係將軍嚟㗎，你。即係唔係其實嗰陣時係喎，嗰陣時有人講過我，前世係將軍。去睇過一個，真係去睇過介紹我一個去睇嗰個盲嘅一個阿姑啊，喺大陸落嚟嘅，咁啊唔知摸骨啊咁嘅嘢，佢就講過啦。佢就係講過就係喂你咩啦你佢係點樣咧嗰次啊？你講嘅咁啊入去自己個朋友一齊睇啦，咁啊睇我最後一個，跟住嗰個朋友話喂我哋仲有一個朋友喺出邊等緊阿姑咁樣嘅，唔使睇啦，呢個都有朋友陪住佢嚟啊！嚇！佢犀利啊！保護佢嘅，即係其實我係拜關帝嘅。即係我本身係拜關帝，佢有一個關帝像30幾年喺北京請嘅，一路擺到而家喺杭州。咁佢都已經話唔使啦，佢有人保護佢啦，即係個關帝爺爺成日跟住佢嘅，即係佢都好神心咁樣，即係睇到即係咁樣咯，即係唔知係咪啊？咁我咁巧我又係真係拜關帝。咁啊呢啲嘢，咁佢話佢同埋佢以前都係將軍嚟嘅喎，我都感覺即係真係咁講，係啊，咁你又唔知係咪話就冇講話係咪殺人無數嗰啲啊？個打仗咧都係你殺我殺你，都係唔幫好嘢。所以今生你都遇到即係信咗佛啊，去收翻好自己都一樣咯，即係行善積德咯，都係一樣。其實係即係應該收，如果收到嘅收啦，即係收翻個即係啲以前。如果前世做咗好多陰質嘅嘢，今世能夠做翻補救翻，去做翻多啲善嘢，善事去解翻呢啲業啊！其實我冇接觸過呢啲摸骨嘅，其實佢個流程係點？即係佢摸骨話有咩幾兩骨
即係真係計你計骨骨嘅。量噶嘛，好似係嗰啲係啊，就會睇到你前世嘅計數噶嘛，咁樣咯。即係主要係問翻前世嘅一啲嘢咁樣。一啲你個命運啊，你而家、將來啊、之前啊。即係佢都係一樣會睇得到晒。攞到咯，即係咁樣嚟計算咯。但係呢啲我又唔知真定假。幾個朋友一齊去帶隊咯，試下咯。我都係咁樣攞手板嗰啲骨頭咁咯。即係好似即係摸下你啊，即係呢啲咁犀利摸下你頭啊，一頭嘅人嘅人頭嘅重量係最重嘅，頭骨量好重。嗰個婆婆嚟㗎嘛，嗰個婆婆嚟感覺你你前世都應該係個將軍，你睇都唔係成個㗎，可能係將軍個女人咧。咁啊好好難講㗎，係啊，唔好以為哇而家咁大隻，哇呢條將可能將軍個老婆嚟嘅。係咪即係楊貴妃嗰種身形？但係以前係啱嘅，楊貴妃嗰啲咪咯係咪先好生樣啊嘛，係咪先？佛家係有三世因果經嘅，譬如我哋而家今日，我哋係有緣㗎。係啊，我哋絕對係有前生緣。因為你係撞翻㗎嘛喺街度。我唔係撞翻，我今日撞到你。係啊。我哋都係前世緣，即係可能我哋都係可能前世都係一啲知己啊，莫言之交，或者係一啲朋友之類嘅嘢。咁啊，而家有機會今日咧，啱啱緣分到啦，係啊，嘣撞到啦。所以我覺得喺玄學上面就係冥中有主宰啦。冥冥中注定你遇到嗰個人咧，係有啲嘢會發生。好似我之前同你拍戲又合作過啦，咁我知我冇同佢聯絡咁啊。係幾年前喺馬路嗰度撞到，我叫佢講係啊，咁就交換咗電話啦。咁就即係話我要做呢個主持咧，我就不如訪問下 Ben 啦，就即刻一微信你哋即刻話即刻回覆幾好。其實呢啲你咧做兄弟姊妹做父母，係咯，做夫妻係咪先做朋友？呢啲全部都係有緣分嘅，全部都係有關係嘅。係啊，咁所以真係要珍惜即係呢啲關係咯。即係佢就好似話做夫妻夫妻幾難先至可以修成正果，成為夫妻啊，係咪先？好啦，大家今世好啦，互相還清晒所有前世嘅嘢。好啦，大家找數，拜拜咁樣係咪？父母緣就係，仔女緣就係咪先？有啲係仔女翻嚟攞債。有啲人還債，係咪先咁樣咯？有啲係再續未了緣啦，所以有啲係好奇妙嘅，有時啲嘢真係。人緣真係好奇妙，你唔會即係諗唔到嘅嘢㗎，大家點會今日坐喺度，大家都唔知㗎，即係預計唔到。好似細路仔翻嚟，好前世都係啦，哇前世報恩亦都有。報恩啊，有啲好多嘢，即係唔好執着，其實係解放自己好好啊。同埋我覺得疫情之後，其實個人生嘅觀感同個思想有啲唔同咗。即係以前可能好多嘢真係好執着啊，或者同朋友嘅關係未必會咁 close 啊。因為疫情，你有經歷過好耐冇見到朋友，好耐冇去旅行，你直情係個人真係會諗法唔同咗。同埋有啲朋友可能真係病唔舒服咁樣。係啊，都會珍惜多啲。同埋你睇下而家呢啲疫情呢啲病，3年啦，你唔知佢幾時再嚟嘅，佢可以隨時再嚟喎，大家唔知嘅。當其時都唔知啦，沙士都之後又到呢個啦，係咪先？大家都唔知嘅。好啦，跟住落嚟會點咧？真係所以大家盡量去過生活，過得好啲咯，開心啲，盡量以好嘅方面去睇咯，行好啲，行正啲咯，唔好咁多負能量咯，正能量多啲。呢個我諗你嘅生活圈子幾廿年啫，即係希望都可以好過啲咯。多啲會舒服嘅正能量，唔好咁多負面思想咁樣。但有時負面雖然揾食係好辛苦，雖然揾食確實好辛苦，即係呢個係一種對你嘅磨練考驗咯。你唔好放棄咯，辛苦。我辛苦。當我食嗰啖飯嘅時候，我會好開心，因為我辛苦得翻嚟嘅。你會讚你自己嘅，你會覺得好悠然自得嘅。哇，好辛苦！但係一食起嗰啖飯，一睇到細路仔食嗰啖飯，一睇到老婆交嗰啲租，哇！係啊，真係好開心咯。你又知道係有價值，值得。所以咁多負面思想，但係有啲人係控制唔到。係控制唔到負面思想。所以有陣時點解而家有啲抑鬱症啊、躁狂症啊嗰啲嘢會爆發晒出嚟啊？係咪先？所以人一定要自我控制能力咧，一定要好強先得。我覺得你自主嗰個好強嗰個力量，真係。即係如果真係唔夠嘅，唔緊要，揾一啲譬如
身邊嘅好嘅好朋友去幫自己，去加強呢個力量。係啊，我咁就得嘅。或者一個宗教信仰啦，係嘛？宗教信仰。宗教啊，或者揾人幫忙啊，揾社會啊，係咪先？係揾社會去幫忙朋友啊，一定要即係自己力量知道唔夠，唔緊要，唔緊要嘅，唔係可恥嘅，唔係絕對唔係可恥嘅嘢嚟，去揾幫手，係咪先揾幫忙就可以解決？係啊，最緊要解決嗰個方法，即係唔好咁咪你自己唔解決諗埋一邊咯，諗埋一邊咧，自己爆發出嚟咧，錯咗咧，咁翻唔到身咧，仲慘。係阿 Ben 喺你個人生履歷裏面咁豐富啦，你有咩得着可以分享俾我哋觀眾咧？其實而家即係我而家就都63歲啦，即係真係你講話大唔大細唔細。咁呢幾廿年裏邊咧，即係自己亦都浮浮沉沉，人生嘅經歷啊，都經歷咗好多唔開心同埋開心，辛苦同埋舒服，都享盡過。咁我變咗咧，而家咧我嘅方向咧就係希望真係嘅，我係過得平淡同埋健康，同埋係可以對每一個人都好開心嘅。面對每一個人嘅時候咧，可以將一啲開心嘅能量帶俾大家，影響到佢哋，咁佢哋亦都同樣地日日咁開心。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嘅最大出發點。我工作會繼續努力，因為我中意工作。喺工作之餘裏邊咧，我會帶出我嘅正能量去分享俾大家知道。喂，其實努力係好開心嘅，就算失敗咗都唔緊要，都係好開心。因為你盡咗力啊嘛，係 ，right？ 係好，今日好多謝阿 Ben，多謝晒。冇咁講，好開心你哋請我上嚟，多謝你，發下瘋。咁好，我哋下集見啦，好啦，拜拜。如果有合作或者經歷分享，可以 WhatsApp 我哋嘅熱線46888-502。若果想對本節目製作作出支持，可以以以下嘅方法作出支持。多謝大家嘅收看。